喂，呢、這個犀利啊！你見到一個金飯碗，兩個金飯碗，呢兩個金飯碗咧代表咧佢曾經成為過冠軍，一個係2011年冠軍，一個係2012年冠軍，佢成為咗連續兩年比賽冠軍，所以咧佢已經唔需要再參與投票活動，佢已經成為咗殿當，即係殿堂當物咁解。但其實呢兩個金飯碗咧就唔係好關我事嘅啫，重點係我仲有一張飛，梗係試下金飯碗有幾犀利啦！之後你介紹啊，電當我講到呢個北海道嘅海膽飯，佢就係成為咗連續兩年冠軍嘅電當啦。睇下你有幾電當先。哇，個飯好味喎！個飯咧個入邊咧有好濃嘅昆布湯味啊，同埋有少少海膽味。少少啫，唔多。其實我覺得當物咧最緊要個靈魂咧，未必係面喉嗰啲料啊，或者嗰啲餸。其實個飯先至靈魂。我覺得呢個贏咧係贏喺個飯度，因為佢一啖食落去嘅時候，個味咧佢真係好香北海道嘅感覺。佢有北海道嘅昆布，有北海道嘅海膽。#電當果然係電當，又係爛 get 嚟。